其實首日恒生科技指數一出，一眾嘅新經濟股反高潮出現回吐。其實縱觀30隻嘅成分股，只有 ASM 算係港資之外，其餘嘅29間都係內地企業，實在係談不上同本地嘅科創係有關聯啊。嗱，咁騰訊同埋阿里啦，市值固然係巨無霸啦，但係講到真正科研上有突破，台灣台積電先係真正稱得上係霸主。咁特別係啦，近日大戰英特爾啊，不單止係打低對手，令到對方嘅首席工程師係被炒，倒轉頭更加接獲英特爾嘅訂單，堪稱係完勝啦。係啊，英特爾上個星期就公布業績嘅同時，意外係向市場承認7納米芯片嘅研發落後咗6個月，令到市場大跌眼鏡，即日就蒸發咗10%嘅市值。咁相反啦，台積電一個重要嘅催化在於市場都普遍睇好，可以接獲到英特爾代工嘅訂單。咁消息推動到台積電連續2日都升過10%，股價接連創出新高。係咁，以台積電佔台股市值近30%計，甚至係令到台灣股市一度係創咗歷史新高，台幣亦都受到推動上升到2年嘅高位。而台積電嘅市值已經打入全球10大，接連係超越 Walmart、強生同埋 Visa， 排名都只係喺騰訊同埋巴郡之後。咁大行就認為啦，台積電可以接到大量英特爾訂單，成為股價重要催化。美銀就預計英特爾要外判7%嘅電腦同埋14%數據中心芯片俾台積電，就令到未來2年每股盈利額外提升3%同6%。咁瑞信就更加樂觀，預期台積電接獲 Intel 嘅訂單，可以由今年佔銷售嘅6%升至到2025年嘅12%。係啊，咁路透嘅評論就指出，有能力研發體積更加細嘅芯片，本身並唔算係好大嘅技術突破。好似中興通訊咁，早前亦都話已經可以量產7納米嘅晶片，並且就5納米嘅晶片進行技術導入，但實際能夠有能力以規模效益同埋速度生產，先至可以係勝者為王。咁更重要嘅問題咧，係客户係唔等人嘅。咁啊，當蘋果都公布會以自家製嘅芯片用喺新 Mac 機 ，AMD 因為技術改良，股價過去5年大升30倍。咁啊 ，Intel 證實自己嘅技術已經落後5年，已經係一個不可挽回嘅錯誤。我哋講翻台積電啦，只係用咗2日嘅時間，市值就一度增加720億美元，相當於成個高盛啊！連台灣媒體對於台積電今日取得嘅成就，亦都以可敬又可怕去形容。咁7納米咧，幾乎係獨攬生意嚟㗎，最高標準嘅5納米進入量產嘅階段。而2納米已經步入謀劃嘅階段，中芯而家只係主力量產14納米，但係已經係內地最高技術嘅廠商，咁同台積電差距足足有4年嘅時間。